各位大家好，我係現代教育嘅蕭源啊。咁畫面上面見到嘅呢就係DSE 嘅 past paper 啦、Cert 嘅 past paper 同埋 A level 嘅 past paper 啦。咁唔知你覺得邊一種嘅封面係個設計靚啲啦？不過我諗大家比較關心咧，除咗設計以外呢，當然就係當中嘅試題啦。咁今日我要同大家分析嘅呢，就係史上最難嘅一條閱讀理解嘅 past paper。咁呢一條呢，就唔單止好多學生嘅表現麻麻地啦，好多老師呢直情都答唔到嘅。咁我哋今日呢，就一齊嚟再睇一睇咯啊！先望一望個題目先啊。作者話：今日我哋離開咗太空科技，一日都過唔到。甲同學認為呢句説話係錯嘅，乙同學認為呢句説話並冇問題。請説明雙方嘅理由，4分。嗱咁睇落去咧，好似冇咩問題啊，好正常嘅一個短答題啦。咁點解話個合格率咁低呢？咁樣咁請大家睇睇原文先啊。咁原文我修改過少少嘅就係雖然太空科技高深複雜，但係往往可以發展出民用產品。例如超級市場所用嘅巴曲呢，就係嚟自太空科技嘅，仲有唔少例子。由此可見，我哋今日離開咗太空科技呢，一日都過唔到啊！所以話中國人開發嘅探月技術，如果能夠轉為民間應用呢，將大大提高人類生活水平。嗱，呢段文字呢，非常之容易理解啦，即係總之嗰啲太空科技呢，好多都係好高深、好勁噶嘛。咁有啲呢，如果能夠用落民間呢，咁其實呢，對我哋人民嚟講呢，對市民嚟講呢，當然有莫大嘅好處啦，有好多好嘅作用啦，係咪？太空科技能夠用喺民間呢，就最好啦。所以話我哋今日離開咗太空科技呢，一日都過唔到。我哋好依賴嗰啲太空科技，因為我哋好多科技都係嚟自嗰啲所謂即係太空嗰啲探月技術啦等等嗰啲啊。嗱，咁好清楚啦，係咪？咁但係點解同學望到呢題嘅時候呢，都真係唔知點答？因為老實講，個題目其實真係問得莫名其妙，就係話今日離開我哋太空科技呢，一日都過唔到。有人認為呢句説話係錯，有人認為呢句説話係冇問題，説明雙方嘅理由。哇，真係好奇怪，雙方理由係啲乜嘢呢？咁樣真係莫名其妙啊！嗱，喺我哋正式嚟到去回答之前呢，我哋不妨先睇一睇其他嘅問題。通常嚟講，個答題嘅得分嘅 percentage 係點樣先啦？嗱，喺畫面上大家見到啦，就係話一般嚟講，譬如話3分嘅題目，如果平均嚟講啲同學攞到2.87分呢，咁我哋咁樣除開啦，咁佢嗰個答題嘅得分表現呢，就係叫 95.7%。咁如果譬如假設2分啦，哇，表現好差，得0.76嘅，咁嗰個表現呢，咁樣除開就係得38%。咁3分嘅，咁如果佢平均得分得個0.48呢，就係16% 啦。咁頭先嗰題呢，到底個表現係如何呢？原來係2分或者滿分呢，個平均得分係0.03，OK 即係個表現咧係1.5%。所以我成日都話呢，點樣去知道個題目難唔難呢？直接睇個 percentage，睇下學生個表現如何呢，就知道。咁呢個呢，我冇記錯應該係史上呢係最難嘅一題，好多學生呢束手無策，好多老師都唔知點樣解答嘅。咁到底嗰個甲乙雙方嘅理據係啲咩呢？我哋不妨再望一望先啊。今日離開咗太空科技，一日都過唔到。甲認為呢句説話係 wrong，乙同學認為呢句説話係冇問題嘅。到底即係佢哋嘅理據係乜嘢呢？離開咗太空科技，一日都過唔到，點解甲認為呢句説話係錯嘅呢？我哋一齊睇睇個答案啦。甲之所以認為呢句説話係錯呢，就係話冇太空科技，淨係生活水平未能夠提高，未至於活不下去，所以甲認為呢句説話係錯嘅。原來咁答喎。咁至於你話啦，阿 Sir， 咁乙點解認為呢句説話係啱嘅呢？睇住乙嘅理據就係話，原來呢句説話只係用誇張嘅手法，所以呢句説話並冇問題。哇！真係估死人咩？怪唔知個表現呢咁麻麻地啦，係嘛？咁呢啲咁嘅題目呢，咁希望呢就即係可一就不可再啦。如果唔係呢，即係好多時候考到啲學生，考到啲老師莫名其妙啊。不過呢，就畢竟係比較舊式嘅一個題型啦。但係喺我哋嘅嗰個叫做咁多年嘅教學經驗入面呢，呢題印象係最深刻嘅。咁喺度祝願各位同學呢，千祈唔好遇到呢一款呢古靈精怪題型，搞到自己表現咁差啦，好唔好？好，咁今日呢，就係史上最難去解答嘅閱讀理解題型呢，就分析到此為止。我哋做好多個短片嘅，大家不妨呢，就係可以訂閱一下啦希望能夠呢，就係可以講到更加多嘅考試嘅資訊俾你哋啊。OK，至於邊個封面靚啲呢？如果你問我個人嚟講呢，我覺得粉紅色比較浪漫啲喎，係咪啊？OK，下段片再見你哋啊，拜拜。